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奇靈怪怪嘅恐怖專欄啊！今次我亦都係揾咗幾個唔同有關於恐怖或者有啲靈異嘅事啦。咁今次呢個地點就比較特別嘅，就係大家比較少聽到嘅地方啦，就係北韓嘅鬼故啦。咁可能就問啦，喂，北韓有啲咩鬼故咁恐怖呢？嗱，我今次又揾咗幾個就分享俾大家聽，咁大家聽完睇下恐唔恐怖啦。咁首先呢，第一個就係一個傳聞啊，就係一個鬼船事件啊。咁話說喺呢個北韓嘅西岸呢，同呢個日本海域之間呢，成日呢都有載住一啲瘦到成棚骨嘅屍體啊，同埋一啲已經死咗好耐嘅人嘅屍體嘅一啲廢棄咗嘅漁船，成日都飄嚟飄去。有陣時就會飄到去日本嘅海岸嗰度，咁呢，呢個日本媒體就會稱呼呢啲船為鬼船啦。咁其實一直都冇人知發生咩事嘅。咁啲人呢就調查就話啦，有機會呢啲船呢就係嚟自北韓嘅。咁呢啲船到底係咩嚟呢？咁其實呢，佢個本體就唔係啲咩靈異嘢嚟嘅，咁就純粹係嗰啲北韓嘅人要去捕魚啦。但係你都知道北韓一個比較冇咁發達嘅國家，佢哋啲裝備唔夠齊全啦。咁佢啲比較舊嘅裝備走出去一啲比較遠嘅地方，又通訊唔到，又聯絡唔到自己，即係遇咗難，可能唔夠糧食或者個引擎壞咗，完全通知唔到俾翻去可能北韓入邊啲人，就令到佢呢就壞咗，惡劣天氣，跟住活生生暈咗喺船上邊死咗啦。咁就浮咗去日本嗰度。咁其實呢，就我覺得係一件幾得人驚同埋幾令人唔高興嘅事嚟嘅。咁我覺得佢呢個係佢嘅特色，即係呢個地方嘅恐怖嘅特色，就係細思極恐。好啦，咁第二個啦，就係有關呢個平壤飯店啊嘅毛巾傳說。咁呢個傳說呢，其實就喺亞洲唔同嘅論壇呢，成日都廣泛流傳噶啦。咁呢，就話說有個人呢，就去個平壤嗰度旅遊啦。咁呢個遊客瞓喺個特級酒店嘅時候呢，就因為呢覺得嗰間房好冷清，就成日迎住有人偷聽佢。咁佢就隨口對住個空氣講咗句：唉，呢間咁大嘅酒店連個毛巾都冇，真係一啲都唔方便。咁呢個遊客呢，當時呢就即係諗住試下，即係覺得冇咩，應該唔會有咁竊聽你呢樣嘢啦。咁佢就抱怨下啦。咁最不可思議嘅係呢，當日呢，佢去完離開咗佢間房，出咗去旅遊園參觀完啲景點之後呢，個房門口呢，無聲無息咁掛住咗一條毛巾。喺呢間房入邊呢，冇人進出過，亦都冇人收拾過佢間房。嗰條毛巾呢，就好似憑空出現，突然之間就出現咗喺佢嗰個門口嗰度掛住，就令到佢都覺得好毛骨悚然。咁就正如我啱啱所講咁樣啦。咁其實呢啲多數都係即係佢嗰個背後嗰個恐怖就係在於細思極恐，係真係你諗深一層，你會覺得唔合理，有啲怪怪地啦。最後啊，講下啦，呢個北韓呢，就有好多神靈嘅，佢哋就比較相信。咁呢，就譬如有個神呢，就叫山神啦。咁呢，就佢亦都叫做山神爺爺，係信仰嘅韓國人都非常之敬畏嘅一種或者一群嘅存在嚟嘅。咁喺呢個朝鮮嘅起源神話裏邊呢，呢個檀君禪讓之後呢，就話據說呢，就變咗山神啦。咁點解會有呢樣嘢呢？就係因為朝鮮半島由南到北其實都係有啲大小山丘喺度護住㗎啦。咁呢啲山呢，久而久之呢，就俾當地人當係神聖嘅場所啦。咁每一座其實
好重要嘅山頭都會佢哋認為有山神喺度守護嘅。咁山神其實都俾佢哋描繪為有好長嘅鬍鬚嘅白髮老公公，咁可能就帶住一隻老虎或者幾隻人形嘅山精靈。有陣時咧，山神咧就會手持一啲象徵住年長或者博學嘅物件，即係譬如可能拐杖啊、毛筆咁樣啦。咁啲人咧就會喺個樹上面刻一座雕咗漢字嘅石碑嚟表示佢哋對呢個山神嘅尊敬。但係咧，而家更加多係設置山神畫像嘅小廟啊，偶爾都會發現呢個女山神嘅，但係咧佢哋就唔係山神婆婆啦，佢就比較似道教嘅仙姑。雖然每一座聖山都有自己嘅山神，但係山神其實都係一種原型嚟嘅啫，所以某意義上都可能係同一個神嚟嘅。我諗佢哋相信呢啲神嘅根據就係因為佢哋本身覺得呢啲神就守護咗佢哋。我諗不過呢啲都好難去考證同理解嘅。多謝大家聽呢一期奇靈怪怪嘅恐怖節目啦。咁啊，希望大家如果有啲咩恐怖故事啊，或者有啲咩留言啊，或者有啲咩想聽呢，可以喺下邊 comment 翻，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多謝晒。